我係小晶啊，今日嚟咗你呢個開箱影片嘅。咁我哋今日介紹呢個刨冰啦，呢度啊，有個名 FU 啊，見唔見到啊 ？FU 啊，係 FU 啊，見唔見到啊？係。咁有咁多個造型可以揀啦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啊？仲有咁多個咯。跟住就呢個做法啦。睇下啲工具有冇 fit，佢係手拿風。我哋而家開一開啲，嚟啦！咁佢有個匙羹俾咗我嘅。佢呢有個匙羹俾咗我㗎。係啊，匙羹啊，說明書。誒？咁我哋而家開個說明書先。呢個喺日本先買到嘅。係啊，我叫我個朋友喺日本買。或者啲格仔鋪可能有啦，我唔知。總之我哋喺日本叫朋友買㗎啦。好。我影下個樣。冇啊，點解冇？你自己準備㗎啲材料。係呢，自己準備㗎。點搞啊？你要自己準備材料啊？係啦。咁我哋而家準備好材料先啦。材料。咁係啦，咁我哋而家整呢個蘋果汁嘅冰啊，維他，凍咗添。係啊，係凍。打，咁久順到寒意啊！你黐線。其實呢幾個造型有唔同味，呢個其實我覺得呢個最好笑。係啊，Q 㗎。咁我哋而家準備材料先啊，都係。Skyward 版嘅。係啦。我哋而家開拍片啦。